趙俊傑啊 William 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係幾時參加呢個 Run to Jesus 嘅活動，同埋點經歷神㗎？我係喺一次11月一日好凍嘅一日啦，就偶遇盧 Sir 啦。咁我嗰日就揾完老師啦。咁喺嗰日我就見到盧 Sir 喺度跑步啦。咁我就好好奇盧 Sir 點解要跑步啊？咁我嗰時係唔知咧有 Run to Jesus 呢個活動啦。然後我見到盧 Sir，咁我就跑咗去前面啦。盧 Sir 就邀請我去參加 Run to Jesus 呢個活動。咁我就同盧 Sir 喺度跑啊，然後盧 Sir 就問我：William，你有冇咩需要代禱或者有咩困難啊？學業上嘅困難啊？咁我就話我有啲打機嘅不良嗜好啊，同埋通常你會打幾耐啊？我會打6個鐘到咯。OK， 6個鐘。咁啊，而家唔知在座各位一日6個鐘係多定少啦。咁我聽講第二樣嘢咧就係瞓覺喎。你特別啲嘅喎，你放學就會點啊？我放咗學之後咧就會即刻瞓啦，瞓到第二日返學之前。哇，咁誇張㗎！由一放學就即刻瞓。好，咁啊嗰日我哋偶遇啦，祈禱啦，為你呢件事祈禱啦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上帝喺你嘅生命裏邊有咩作工？上帝就幫我啦，有呢個精神同埋呢個勇氣啦，呢個信心去可以喺後面嘅日子啦，喺嗰日盧 Sir 幫我祈咗禱之後咧，我就去努力咁樣去嘗試去克服呢個困難啦。咁喺嗰日開始之後，我有8點鐘先會瞓覺啦，然後一日咁樣繼續落去咧，就變咗喺而家嘅1點到瞓覺咯。即係話你放學之後咧，做翻啲正常健康活動啦，例如即係温書啊、做功課啊等等啦，先至即係比較夜瞓，而唔係一開始就瞓到第二日咁喎。咁啊，打機方面有冇改進咧？打機方面都有改進嘅。就係點咧？就係少咗同朋友打機咯，然後變咗去咗補習同埋自己温書咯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嘅 Beautiful Time 咧，就係嚟祝福欣賞 William。亦都係欣賞祝福前面嘅每一位，因為你都可以經歷上帝話語咧，即係10倍、30倍、100倍嘅祝福㗎。